情侶亦好好發展。我和你和你和你如是咁分支，面臨着何事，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搞掂。喂，唔使收。喂，咩味啊？係喎，咩味啊？唔係有個飯盒咯。好啊，張律師。張律師呢幾日唔喺香港啊，要過幾日先返。過幾日？大陸趕。嗰條保安啊，肯定係因為上次業主立案法團嗰單嘢作個古仔屈我啊！郭生啊，不如飲杯茶啊，坐喺度慢慢講啊。我唔係嚟飲茶㗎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郭生，你冷靜啲先。其實咧，張律師1個禮拜之後先會返香港㗎。你會唔會考慮下我哋律師樓其他律師幫手啊？咪啦，你哋啲律師啊，10個仲有10個啊，都係謀財害命㗎。講兩句嘢啫嘛，就幾皮喎，仲成日打輸咧。除咗張律師，我唔會揾第二個㗎。佢唔喺度，我咪自己代表自己咯。雖然我未係正式律師啊，不過如果郭生你想自己代表自己咧，你可以好似一啲自辯人士咁，將你想同個官講嘅案情相關資料寫張紙度，當係辯方陳述案情感呈俾個官睇咯。我使你教我打官司，我上庭多過你食飯啊！記得啲鹹魚唔好落格啊！幫我俾張律師啊！被告郭大人係荃灣華悅大廈頂樓28樓 C 單位嘅業主，單位係連埋個天台嘅。天台有一個水箱，被告經常都會上去天台個水箱上邊喺度放紙鷂同埋曬鹹魚。案發係本年3月12日，控方第一證人即係大廈嘅保安喺巡樓嘅時候，見到被告再次喺個水箱上面喺度放紙鷂，而條鐵梯頂上面嘅鐵線明顯俾人剪爛咗。你邊隻眼見到係我做㗎？佢講你又信啦？被告，請你坐翻低，呢度係法庭，我頭先咪同你解釋清楚咯。你要講嘢嘅話，我一陣間會俾時間你。辯方，你有冇問題問證人啊？吓？佢輪到我啦？係啊。阿伯，我嚟問你，你係咪夾埋業主立案法團嗰班人嚟揾我？我冇做過。嗰日我明明見到你啊，同嗰班人咧喺小記嘆下午茶，之後我就出事啦。邊日啊？你講清楚啲。辯方啊，你要講清楚日期同埋時間，仲有問嘅係同案件有關嘅嘢。我而家咪問緊佢個案情咯。嗱，阿凡，你唔好逼得我咁緊啊！你位係喺我屋企門口淋屎淋尿，我喺你屋企啊放土製菠蘿啊！辯方，你發問嘅問題要留意。呢份糧我冇份俾㗎，你食碗雞飯碗麵你個仆街！辯方，請你注意你嘅用詞。被告，你同我即刻坐翻低。嗱，呢度有3張紙，我又唔識講嘢，開口得罪人，攞俾我官睇。頭先講咗呈堂嘅嘢，我會再作安排啊。業主立案法團嗰班友仔不嬲都唔妥我㗎啦，成日都想我喺天台跳落嚟啊，冇眼屎乾淨盲啊！我上陣天台去揾人跟住我。嗱，法官大人，你話點啊？得啦，被告，你唔使再講啦，我有決定，坐低。鑑於本席覺得被告喺庭上失控，語無倫次，本席懷疑被告嘅精神狀態有冇能力可以了解咩叫審訊，決定將案件押後到7月24號早上9點半嚟返呢個庭。期間我要被告2個精神科醫生嘅報告。被告暫時患架小欖。嚇！有兩單 P.I. 同醫師都比較急。谷律師忙緊啲乜嘢？谷律師啱啱接咗單新 case。咁楊律師咧？佢晏晝告咗病假。OK，咁你將2個 file 擺喺我台面，等我翻嚟睇完先再講啦。同埋你幫我同阿 Holly 講，叫佢翻到嚟乜都唔好搞住，即刻去小欖等我。知道。好啦，拜。
張律師啊，呢位係曾建習律師。見過㗎啦，嗰班契弟咧佢屈我你咋逐。樣嚟，你講俾我聽發生咩事先？我咪喺上邊啊個天台嗰度放紙鷂咯，嗰個坊間走上嚟，佢問我喺度做乜嘢喎？邊度上面啊？你要講清楚啲。咪個水箱上邊咯，我咪鬧佢你個死仆街放紙鷂犯法嘅咩？放紙鷂咧就冇犯法，但係人哋而家告你刑事毀壞啊！哎呀，嗰個鐵絲網一早就爛咗㗎啦！如果唔係我點爬上去啊？佢仲帶啲差佬上嚟啊，告我毀壞公物喎，簡直係殺案㗎！咁平時個水箱有冇鐵絲網攔住㗎？哎呀，嗰班冚家一早就想屈我好耐㗎啦！喂，我問東嚟答西，問非所答。你咁叻就唔使坐喺度啦。講案情你都講到一九咁，點自辯啊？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我唔使做啦。係佢教我寫完書自辯嘅啫。係你教覺得人自辯。嗰日個山上到嚟，師傅你唔喺度，佢話想自己代表自己，我先至話可以寫自辯書同。你係咪坐住咗個爐啊？第一，你身為 trainee 你係唔應該同個客單獨見面。第二，你未學無師，你點可以俾 advice 個 client 啊？嗰日個山上到嚟，佢個樣好慘，我諗住幫下佢咋，我唔係諗住俾啲咩 advice 俾佢㗎。咁你都要啲客明至得㗎，佢哋係唔會明白，你唔係律師，你俾嘅唔係專業意見㗎。Sorry 啊，我下次會小心啲㗎。如果你想做好呢一份工，我唔該你有心理準備。再難頂嘅人你都會遇到㗎，爛仔啦、強姦犯啦，上到個庭俾個官省啦，你乜嘢嘢都會遇到㗎。Sorry 啊。你俾人見到你唔夠他，咁易黑就好容易俾人食住上㗎啦。我知道。我陣間會同兩個醫生再發出各大人份精神報告。你呢2日幫我跟緊啲，俾啲壓力佢哋。一攞到份報告冇問題，就即刻申請繼續聆訊。OK？行啦。林生，你好，你好。高律師啊，呢位係哦，嗱，呢一位咧就係我幫你轉聘嘅大律師，齊安居齊大狀。Lincoln 啊，呢一位咧林建威先生。林生你好，你齊大狀係嘛？好後生喎，啱啱畢業冇耐喎。唔係啊，其實我畢業咗一段時間㗎啦。係咩？你咁以前打過啲咩官司啊？講啲威水史嚟聽下。威水史就威水史啊多啦，佢咧就係金牌大狀范志毅嘅徒弟，佢跟阿范大狀咧處理過好多唔同辣手嘅 case 㗎啦，所以經驗咧就好豐富㗎啦，林生。嗱，我要求就好簡單嘅，你哋有眼見㗎啦嚇。我俾車撞到咁，瞓咗喺醫院啊！政府居然仲要告我唔小心過馬路，罰我5嚿水係事少啊，但係事大㗎嘛。齊大狀，錢我就大把，你出聲得㗎啦。自己要同我出翻啖氣。冇問題啊，我會盡力㗎啦。嗱，Lincoln，我唔係話唔想幫你揮高啲律師費，但係頭先嗰位林生咧，你唔好睇佢好有錢啊，或者聲大大咁啊，你試下收多佢啊，佢唔肯過你啊。俾 discount 嚟唔切啦，仲收多咩？啊！如果個新牌仔好似你咁識諗咧，咁啊非常好啦。而家啲新仔啊，就係嫌冇錢啊，唔肯陪啲客落口供。計我話邊計得咁多㗎？多學多做，咁先襟撈㗎嘛，細佬。係嘅。啊，師傅啊，我想阻你10分鐘，有啲嘢想問你啊。假設我係你單 case 嘅控方證人，而家被傳召上庭作供啦，你係辯方律師，你會點問？黃偉先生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44。有冇近視或者老花？視力完全正常。齊大狀，你左邊嘴角有咖啡漬。喺今年嘅2月17號下晝3點左右，你喺邊度？當時我揸緊架小巴由路德圍轉入海壩街。然之後咧？轉入海壩街之後，突然之間有個男人衝出馬路。嗰個男子大概幾多歲？唔知。大概咧？我唔習慣憑人嘅外表判斷佢嘅年紀嘅，再加上當時我掛住 double brake 扭軚冇留意。
師傅啊，根據個口供咧，你應該答我係一個中年男子嚟。你估到個證人上庭會點答？你預設晒啲答案。上庭嘅時候要識得執生，有好多嘢係我哋控制唔到嘅。我知你做咗好多準備功夫，但係唔好俾你準備功夫規限咗你嘅表現。你坐翻低先。你最有力個 point 係乜嘢？你答唔到，你畫晒圖都冇用㗎。你哋仲記唔記得我之前教你要打開場官司要做嘅4個步驟？第2步係乜嘢 ？Prima facie defense。揾表面抗辯理由。咁你而家知唔知道你嘅問題出咗喺邊度？我嘅抗辯理由唔清晰。你要清楚所有問題疑點，再決定用咩 point 去打。住手 Quinton，你哋暫時跟阿 Lincoln 學嘢，3個一齊諗下呢單官司點打，一齊做 research。3個都諗唔掂嘅，再嚟揾我啦。有冇咩發現啊？冇啊，嗱，我影咗啲相啊，但都冇乜頭緒。喂，你等我一陣，我行開下。嗱，嗰度咧就係林建威俾車撞嘅地方。係啊。呢度咧就係個控方證人見到林建威然後踩 brake 嘅地方。你留意下個電話亭。點解你要識得帶我哋去嘅？嗰啲小巴司機同我講啊，話喺海壩街咧睇得最清楚啦。以前咧落區成日同啲街坊吹水，慢慢變咗習慣咯。路在口邊，其實你肯問啊，好多街坊都好熱心㗎。喂，有嘢食啦！嗱，你嘅杯麵，唔該晒。食食唔食啲啊？你食啊，你食啊。好熱啊，係啊。好，而家等我教你就家辦公室獨門煮食方法。各位觀眾留意到，有蛋一隻，我哋嚟緊會做嘅極品真空溫泉蛋，將個蛋放落去，跟住加啲熱水，跟住最緊要咩啊？加個摩打俾佢。嚟㗎，會快啲熟嘅咩 Yeah， 仲要俾少少音樂 drop the beat。Come on。Yep。因為冇㗎。Yep。呢幾日個天好藍啊，可惜我就日日半夜至收工。
黃偉先生，當日你揸住嘅小巴經由路德圍轉入海壩街嘅時候，車速大概係幾多呢？我用緊2波。2波即係咩意思呢？即係大概每小時幾多公里或者幾多米咁呢？我講唔到啊。根據2014年6月14號，你同警方做嘅一份會面記錄裏邊，會面記錄啊係啊，法官閣下有份會面記錄，即係 Polo 154啊。得，你繼續。係啊，法官閣下。根據會面記錄，清楚咁表明，你當日揸住嘅小巴經由路德圍係用緊大概每小時20至30公里嘅車速，然之後再用大概10公里嘅車速轉入海壩街，經過一個電話亭之後，你話見到一個男子橫越2條行車線衝出嚟，係咪？係啊，佢衝出嚟嘅。你可唔可以確實少少話俾我知，佢係由邊一邊馬路衝過嚟呢？應該係逆線嗰邊。然之後你就即刻剎車，但係你都撞到佢，係咪？係啊。證人，請你睇睇 D8 嗰張相。呢張又係 D8，呢張又係 D8，兩張都 D8，你係咪寫咗 number 啊？number 冇錯，可能俾多一份個官啊。唔好意思，法官閣下，可能重複咗。好，你繼續。證人，台頭 D8 嗰張相裏邊有一個電話亭，你認唔認得個電話亭？認得，我就喺個電話亭附近嗰度踩 brake 㗎。明白。請你再睇睇 D9 嘅嗰張相。D9 係一個高空嘅平面圖，佢顯示出當日撞擊地點附近嘅交通路況。D9 上邊有一個電話亭，你望真啲個電話亭，同我剛才 D8 俾你睇嘅嗰張相裏邊嘅電話亭係咪同一個？應該係嗰個啊。咁由你經過嗰個電話亭附近，見到嗰個男子，然之後到你剎停架車，中間用咗幾耐嘅時間？好快啊！好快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幾多分或者幾多秒啊？唔使1秒。唔使1秒？法官閣下，呢度有一張編號 P4 嘅路線草圖。圖裏邊交叉嘅地方係證人黃偉先生表示被告衝出嚟嘅位置，長方形寫住574嘅就係證人黃偉先生所揸嘅小巴，附近有一個正方形就係頭先 D8 相裏邊顯示嘅電話亭，星形嘅位置亦都即係被告同埋小巴相撞嘅位置。辯方律師啊，請你注意你講嘢嘅速度，我抄唔切㗎。唔好意思，法官閣下。法官閣下，被告衝出嚟嘅位置同佢被撞嘅位置中間相距13米嘅距離，而小巴司機就話當佢見到個男人衝出嚟嘅時候，佢就用咗唔夠1秒嘅時間剎停咗架車。換句話嚟講，我嘅當事人亦都需要用唔夠1秒嘅時間行13米去到小巴嘅位置俾小巴撞。用1秒嘅時間行13米係根本冇可能發生，亦都係唔合常理嘅。基於呢個原因，辯方有理由相信證人黃偉先生口中話橫越2條行車線衝出嚟嘅男子並唔係被告。一陣間要去環城先得啦。你啊，下次過馬路睇清楚啲先啊嘛，成日同啲車鬥快。怕咩老婆？香港法律咧會保障我哋呢啲良好市民嘅。齊大狀，我哋可以告埋佢民事訴訟㗎。放心，我同齊大狀會商討民事索償。嗱，我一早都話啦，呢單嘢有得打㗎啦。多謝晒，齊大狀。林生，轉頭過馬路小心啲喎，唔係每次都咁好彩嘅。走。第一次打贏官司應該好開心㗎嘛，點知幫正衰人。個小巴司機一定係計錯數，點估都估唔到啊！佢竟然會答唔夠1秒。咁就輸咗單官司俾我哋，唔怪之師傅成日都講打官司係有咁多變數。嗱，我哋做 defence lawyer，點都要挖窿挖罅幫客打㗎喎。一句講晒，今次算佢好彩。我哋唔係官，唔需要由我哋去判定一個人有冇罪嘅。我哋要維持嘅係呢個司法嘅制度。Hello， 我係琪琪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唔得閒，有咩事就請你喺 B 一聲之後留言啦。琪琪啊，係我啊。
你係咪好忙啊？得閒打俾我啊！拜拜。咁啱嘅，我呢輪都係好夜收工，幾好啊！成個頭殼頂都係星星。喺你生命中有冇試過有啲人係唔值得幫，但係你又幫咗佢呢？冇嘅，唔通你見到有個僆仔好可憐，明知30年之後佢會變成第二個拉筋，你唔幫佢啊？有好多嘢唔會無端端發生嘅。有啲嘢發生咗，未必即時知道點解。我返咗呢份工冇幾耐咋，但係真係大開眼界。你份工都幾辛苦嘅喎，成日都要捱夜。I am a barista。咁啱嘅，我都係bartender。首先，我哋就要證明郭大人精神冇問題，咁樣單 case 先至有得打落去。咁但係我哋冇得盤問證人，咪好蝕底咯？呢單 case 有啲唔同，我哋要打嘅 point 唔係要證明郭大人有冇做過，而係要指出裁判官喺初審時嘅錯誤，令到郭大人受到不公平嘅對待。Hey guys, tea time。咦？魚官奇志實乃非常人，莫非就係傳說之中嘅郭大人？大師，你睇相叻啫，睇字都識啊？點啊？大佬個單 case 搞成點啊？自作聰明咯。所以話打官司咧，冇乜必要都唔好自己親自上庭自辯，時間又長，個官聽你噏又辛苦，對家律師點打你又唔知，分分鐘講錯嘢，爆晒對自己不利嘅證供。所以咧，唔好以為傻叻淨係識做 paperwork， 打官司就留翻俾 counsel。你一樣要幫個客諗下有啲咩 point 可以打。萬一個客請唔起 counsel， 你都可以自己上陣。聽住先咯。喂，得啦，唔使等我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Sorry 啊，男朋友啊？人哋樓都買埋啦。因為差唔多啦，走先咯。但係我啲 notes。唉，但咩係啊？其他嘅人好似你咁就好啦，老細講極都唔走，傻豬嚟嘅。走咯，唔通你個腦會好水得過我？點啊？幾好味喎！我話杯酒啊。未啊，仲食緊啲生果咋。你識有分裝閒好唔好？今晚個主角咧係杯酒，就唔係啲生果。逐樣嚟啊嘛，師傅。你連啲核都吞埋㗎 ！Oh my goodness， 咩人嚟㗎？要啃親啊！食豆腐都啃親啊！嗱，唔好話師傅唔教你。做男人唔識飲酒，識唔到好朋友；做律師唔識飲酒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咧，點出嚟見人？唔係喎，我見 Brittany 都唔多蒲娃㗎咋。如果你有個法官老豆，你咪唔使自己揾生意咯。又或者，如果你有個好醒目嘅傻啲老公，佢有生意咧，就自然會帶俾你。我知，好似范大狀同埋張律師咁。呢啲夫妻檔呢行大把啦。咁有冇第三條路行啊，師傅？都有嘅。你身為女人，就用你女人嘅軟實力啦。中國有軟實力我就聽過。蠢唔晒喎！你知唔知女人嘅軟實力係咩啊？氣質、
修養、談吐、打扮，呢樣都冇喎，師傅。唔緊要。我聽人講冇呢啲都冇所謂，因為有人話識上床就得。嚇！我冇叫你行呢條路啊！嚇死我咩，師傅？但係我冇話呢行冇人咁做。1000個番茄裏邊有10個8個爛，有幾奇怪？唉，其實咧我就唔係唔想收女徒弟啊，只不過我驚教得佢哋好嘅俾人滾咗，教得佢哋唔好嘅，定係啲人又話嗰個咪登緊嘢嘅徒弟咁咯。我唔想做後邊嗰個咯。總之我冇話俾你聽，我哋做呢行有幾風光，因為我自己親眼就見有太多人做到好撲街。臨上庭嗰陣，我哋都係普通人一個啫嘛，咪一樣食煙飲酒講粗口撩女仔。咁女 counsel 咧？女 counsel 打 criminal， 記住咯喎，一要聽得明啲古惑仔講乜嘢，二唔好俾個客帶到，三千祈唔好立亂俾私人電話人。曾經試過個女 counsel 半夜3更收到一個電話，話有 case， 原來咧係個師爺想約佢出街。喂，而家先聽電話，打咗俾你7、8次啦，你都唔聽。教咗陣機啊嘛！你仲喺街啊？我同事幫我送包裹啊，而家屋企門口啦，你快啲翻去收貨啦。我同師傅飲緊嘢喎。我冇夠要將人食飯咯。好啦，而家翻去啦。喂，你啊？係我啊。咁你都制嘅？冇所謂啦。我喺呢度啊！哦。喂，坐。唔好咁客氣啦，我仲有嘢做要走先㗎啦。坐啦。喂，攞嘢俾你飲，啤酒啱嘛？要杯水得啦，唔該。唉，即係前世欠咗佢，佢一個電話就要我撲翻嚟。我出門口啊，20分鐘都嫌慢啊！佢出門口2個鐘就話快。我一對鞋至少着3年啦，佢一對鞋着3個月就話夠。真係唔明咧，點解我哋可以住埋一齊嘅？其實唔係啊，阿 Brittany 咧喺公司度幾好相處㗎。真係？咁佢恰我。不過我睇你都好似好易相處啊。係咩？我同你好似冇見幾多次嘅啫喎。我記得啦，第一次見你嗰單藥容案，你同你師傅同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公司仲有啲嘢做啊，我要走先啦，拜拜嚇。喂，搞掂晒啦，小姐，你都得㗎啦，你咁個 counsel 你做信差。喂，你聽日去邊啊？我聽日有單 duty lawyer 喺西灣河嗰邊。我師傅話雕記唔易做㗎喎，得半個鐘頭見個客，佢唔認咧就易搞啦，等排期；佢認咧就要睇下點樣幫佢求情。有幾難啦？師傅話啲 court liaison officer 啊，成日喺啲大狀唔過眼㗎，覺得啲新牌仔咧冇料扮4條。佢哋咧做咗咁多年，經驗啊豐富啦，係差個牌啫。喂，霍小姐，我係咁接你啊，係咁揚開我啲衫，想點啊？咁我做咩啫？自己接翻咯。Stephen， 對唔住啊，我呢排緊張得滯，瞓唔到。醫生開咗啲藥俾我，但係我食咗又唔知醒，所以我今日交唔到功課。我俾你下個星期交，但係下不為例。知道。本席接獲犯大狀投訴，被告張律師只顧工作，遲遲唔瞓，勸被告盡早休息，否則等本席回歸，將再家事法庭審理。聽緊咩？
聽緊咩？哦，聽人歌。咁冇興致，平時都唔見你聽歌㗎。平時啊，夠唔見你同個仔打小報告啦。咁係因為張官偏心個仔就唔錫個老公。嗯哼。誒，好夜啦喎，仲未想瞓啊？有排搞啊，搞緊各大人單 case。從咩唔叫 TK 幫你跟嘅？交俾佢跟，我咪要再執。喂，講起 TK， 佢上次壓丁評價。哦，你投訴我伙計啊？幫你沖杯咖啡啦。唔使咯，我有花茶。花茶點都眼瞓咩？咁我專登買俾人哋飲，人哋唔睺啦，我咪自己飲咯。聽日備科邊個官啊？賴官咯，做咩？我聽到個江湖傳聞，話某庭某官咧特別冧一個姓張嘅律師，係咪講緊你啊？唔怪之得近排買啲衫好似好少布。亂笠。喂，哇！連甲油都轉埋呢啲色啊！其實啲花茶咧就唔係書店老闆送嘅，係某庭某官送嘅，係咪？我最近都聽過一個江湖傳聞，話你揀女徒弟好似選港姐咁，係咪想擴建後宮啊 ？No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早前被下令還押小欖精神病治療中心觀察，你手上嘅係佢嘅精神報告。報告證明，我當事人唔係精神上冇行為能力嘅人，佢嘅心智完全健康，完全冇任何精神問題。換句話講，我當事人喺初次進行審訊嘅時候，係完全清晰理解當時嘅情況，係有計劃同按程序咁樣進行自辯。呢一份係我當事人喺初審嘅時候想上呈嘅3頁自辯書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因為怕自己口齒唔清晰，所以一早預備咗呢一份自辯書，將案發時候嘅情況同辯護理由好清楚咁樣寫喺呢一度。但好遺憾，呢一份自辯書喺初審嘅時候並冇機會呈上俾法官閣下睇。自辯書嘅第2頁第3段，我發誓，我當日完全冇接觸過鐵絲網，我只係喺度放紙鷂。突然個看更帶個差佬上嚟，話我破壞公物。我當事人認為控方第一證人嘅證供根本唔足以信納。自辯書嘅另外一段，第3頁第1行寫住：我冇做過，我懷疑業主立案法團唔滿意我，裝我彈弓。法官閣下，之前嘅精神報告已經證明咗我當事人係冇精神問題。喺審訊期間，我當事人想行使佢應得嘅權利。但好可惜，喺進行自辯同盤問嘅時候，審訊被突然終止，完全剝奪咗我當事人接受公平審訊嘅機會。佢被還押小欖，連申訴嘅機會都冇，仲無辜受罪。整個過程都有失公平同公正嘅審訊原則。鑑於我當事人喺審訊期間受到唔公平嘅對待，我懇請法官閣下撤銷對此案嘅控罪。控方有冇反對？法官閣下，控方反對撤銷控罪。呢次審訊程序上出現問題，應該發還重審，唔係撤銷控罪。依照本案嘅案情同控罪，我當事人即使刑事毀壞罪成，最高刑罰都係判罰款。但我當事人被誤會精神有問題，被無辜關押咗14日，佢已經承受咗唔應該承受嘅刑責，要佢重新接受審訊係唔公平，亦都唔合理。我再次懇請法官閣下撤銷對此案嘅控罪。休庭30分鐘。根據本席研究過所有議呈堂嘅文件同控辯雙方嘅證據，認為證據並唔足夠，而由於溝通同理解有偏差，此案喺審訊嘅處理上邊亦都有唔恰當嘅地方。為咗合乎公平同公正嘅法治精神，本席宣布撤銷此案嘅控罪。張律師啊，請等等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張律師。唔好意思啊，曾律師，上一次因為我論盡賴咗你喎。唔好咁講啦，我仲係見習律師，仲學緊嘢嘅咋。你曬鹹魚又好，放紙鷂都好啦，下次記住揾個好啲嘅地方啊！係嘅，得，我哋走啦。好。
師傅啊，其實賴官撤銷咗對阿仁嘅控罪，咁咪真係承認咗佢當初審訊嘅時候出現咗問題咯？點解唔直情發還重審呢？佢今次寧願堆地慣一鋪放過阿仁，好過第日我用呢個理由去上訴。法官如果判啲案成日俾人上訴嘅話，仲要得直都唔係咁好嘅啫。點解啊？咁咪即係話佢裁決出現問題，仲會影響佢第日嘅升官添。哦。被告吳子軒17歲，冇案底。事發時同佢喺 MPK Disco 消遣，有警方嘅巡查喺佢身上搜到長0.98克嘅 K 仔，有告佢犯危險藥物。佢認唔認罪啊？佢唔認罪，你可以再同佢確認一下嘅。我幾耐時間 seek instruction？ 你係半個鐘頭時間見被告，佢唔認罪嘅話，你只要簽名確認，我哋要幫佢排期再審。佢認罪嘅，你準備幫佢求情啦。OK，thank you。唔使。係咪吳子軒啊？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叫霍子瑩，你可以叫我霍大狀。為咗了解案情，有啲問題要問你，希望你如實作答。事發時你係咪第一次去 MPK Disco？ 佢去公海啲架步燒落荃灣。公海？銅鑼灣係咩度？簡單啲嚟講，即係第一次 MPK Disco 啦。咁嗰0.98克 K 仔你點得翻嚟㗎？我識得個場嘅睇場，佢老表係拆家，整咗包棋俾我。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啲啊？個睇場啊，聽唔明啊？我點解釋俾你聽啊，Madam？我唔係 Madam，你可以叫我霍大狀。你唔係 Madam 通阿 Sir 啊？嗱，根據香港法例134章危險藥物第4條，任何人不得販運危險藥物或佢認為係危險藥物嘅物質，一經定罪，可判簽保守行為、罰款、感化令、社會服務令，或者判入勞教中心、更生中心、教導所，或者係監禁，視乎 K 仔份量幾多。咁即係點啊？如果你肯認罪，我可以幫你求情。即係拉佢去打靶啦。香港法例冇死刑，唔使打靶。我夠知咯，即係入查。因為你未夠18歲，冇案底，而且藏有嘅 K 仔唔多，今次亦都係你初犯，呢啲所有都會係求情嘅理由。你肯認罪嘅話，多數都係輕判，唔使坐監。你諗下啦。唔該請各位刪電話。唔該，邊位叫許志強啊？我係。TWCC2312/12。被告吳子軒被控喺今年4月1號喺荃灣 MPK Disco 俾巡查嘅警務人員發現藏有0.98克嘅 K 仔，違反咗香港法例134章危險藥物條例第4條，被控販運危險藥物。被告，你認唔認罪？我認罪。案底？被告冇案底。辯方有冇求情説話？法官閣下，被告只得17歲，之前亦冇案底，搜到嗰0.98克 K 仔係自用而唔係販賣。今次係喺陌生嘅環境下受朋伴唆擺而首次接觸毒品，只係年少無知而唔係蓄意犯案。被告係一位孝順仔，因為佢家姐要外出工作，所以佢媽媽同埋2位妹妹都由佢負責照顧嘅。本席宣判，被告吳子軒被控喺 Disco 內販運危險藥物罪名成立，違反香港法例134章危險藥物條例第4條。雖然辯方大律師以你年少無知同埋家庭因素為你求情，但本席認為青少年吸毒問題嚴重，應該正視。根據最新判刑指引，任何人士喺 Disco 呢類場所販運危險藥物，一旦被發現，唔理份量多少，都要判處即時監禁式刑罰。就呢單案嘅案情，量刑起點為監禁2年。鑑於被告年紀輕，
同埋認罪，押後判刑14日，等候更新中心、勞教中心同埋教導所報告，期間要還押監房看管。哥，搞錯啊！係個八婆叫我認，我先認㗎咋！八婆你做啊！喂，阿嫂，下家富貴，你話冇事，搞跳錯啊你！又話叫佢認冇事，又話唔使坐監，你點做人律師啊？教我真去認罪，害到佢坐監，你點做律師㗎？你因住嚟啊！Peter 你。冇事。人前埋頭全力向前，迎照着挑戰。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，人尋求同伴感染，原來憑藉溫暖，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。法庭裏和你作戰。